第三場嘅三班千六米賽事，七隻馬入曬閘，黃旗準備舉高啦。起步嘅時候咧，咁啊出得好齊噶，比較快少少。裏面啲馬搶放，見到保護之後咧，咁啊拍住裏邊內檔嗰只馬咧，咁啊就滿貫精出嚟嘅。中間第三位見到係玫瑰勇士咧，話四五位咧開面慢慢冚出嚟啊，見到銀城紅星啦，開邊蝕啲都上嚟啦，就係咁紅入金區嚟噶。五隻馬喺前面搶，兩隻馬喺三個馬後邊咧就係墊後咗少少嘅，就係世界精品拍住嗰啲馬好運先生嚟嘅。轉緊呢個運動長彎嘅時候啊，裏邊內欄放出嚟先啊，見到個保護之後咧拍住裏邊咧就滿貫精彩嚟噶。第三位個零馬位後邊咧就是三位見到就上跟嚟啲銀城紅星啦，再嚟第四位外側就係咧就係紅日金區嚟嘅，中間第五位夾住先係玫瑰勇士咧，裏邊慢慢攝咧就係痴男嘅啫，就好運先生，反而包落尾咧就係世界精品都要靠追，但係佢哋馬放台馬咧都係 pat 住咧四五個馬喺度嘅。好啦，準備去到呢個對面八百米直路嘅時候啦，前面出咗嚟先，中間走中檔咧就銀城紅星啦，拍住開邊咧走三位咧就係紅日金區嚟噶，第三位上翻啲裏邊內欄咧就跑線就蝕底啲保護之友嚟嘅，四五位開邊慢慢上就世界精品啦，中間。玫瑰勇士，反而咧尾位置越跑越褪，就係內欄嗰匹咧就係滿貫精彩啊！中間上翻少少咧就好運先生，哇！轉呢個六百米彎咧，中野神咧走三點上啦，世界精品拍住咧就中間紅日金區啦，裏邊落檔就好呢匹咧就係銀城星三馬鬥略嘅四五位咧就中間位置上翻啲咧玫瑰勇士褪褪地喎，喺中間保回之後褪咗落去噶啦，包曬尾嗰兩隻馬咧好運先生遠百米就好滿貫精彩嚟嘅，兜到嚟最後直路仲有三百米啊，中間夾就係紅日金區未追到出前面咧。銀城紅星仲係放頭嘅，開邊世界精品咧呢、這個時候咧跑上嚟好勁嘅，44蚊力追大滿銀城紅星，但係咧仲未追到第三位，仲係咧就紅日金區都係呢幾隻馬鬥噶啦，最後一百米路程再搖兩贏，銀城紅星過終點贏馬，跑第二名世界精品，第三名就紅日金區，第四名就係玫瑰勇士。